命好嘅人都知呢個道理，收一張富貴嘅嘴就係收一世富貴嘅命。願以有靈，謹而慎行。學識好好講嘢就係改緊自己條命。好多人嘅福報係從把口咁流出嚟。你嘅語言就係你嘅風水，你講嘅嘢就係你嘅命運。嗱，我講嚟聽個案啦嚇。咁啊有一個人好謙虛啊嚇，咁你問親佢乜嘢，佢都話我唔係好掂嘅啫咁，好謙虛咁樣答你啊。喂，我講得出問題啊！有一班人想揾人做嘢，咁啊於是咧就介紹佢呢個朋友。你諗下，我想揾你做嘢嘅，我係你個貴人，我聽見你咁樣樣唔掂，我都驚啦。調翻轉頭係算啦，揾一個好啲㗎啦。咁你係咪喪失個機會咧？所以有一句説話叫一語成真。你嘅語言就係你嘅風水，你講嘅嘢就係你嘅命運。人嘅福禍其實都係自己嘅意念同埋行為召喚翻嚟。所以你嘅嘴就係你嘅人生。你想要富貴，你就少對生活嘅抱怨，多啲感恩同埋祝福。